主，多謝你揀選咗我哋進入你聖潔嘅國度，使我哋能按着你國度裏邊嘅方式去生活。但我哋仍然身處喺現今嘅世界，面對住好多嘅選擇。多謝你仍給我哋有自由意志去選擇。你喺聖經中提醒我哋，有一條路，好多人以為係正確嘅道路選擇，路係寬闊易行，但呢條路最終會帶我哋去到死亡嘅處境。求聖靈提醒同埋賜予智慧，使我哋能以辨別同埋選取合乎你心意嘅說話、處事方式同埋人際關係。禱告奉主